大家好啊，我係陳小姐啊，今日嚟到嘉湖山莊，梗係拍嘉湖俾大家睇啦。今日想介紹一個呢，就係三房套型單位俾大家㗎，而佢實用率呢係638尺嘅。咁單位裏邊呢，除咗而家業主呢係進行緊呢執緊裝修啊，咁你見我牆身後邊都個風格都幾特別，好現代感嘅。同埋呢，佢個景觀呢，無論廳啊房都亦都好開揚嘅，望到內園之餘呢，亦都望到深圳嗰邊嘅景觀啦。咁仲有咧，好多人都中意方便咁，樓下正正咧有佢嘅巴士站啦、輕鐵站，仲有兩個購物商場添。咁平日咧，除咗話翻工之餘啊，咁閒日咧，佢自己嘅私人屋苑裏邊都有個大型嘅公園啦。咁仲有天水圍中央公園嘅，除咗食嘢方便、交通方便，仲有一個舒適環境俾你哋享受添。好啦，講到嚟呢度，大家一齊睇片啦！入門位置咧已經有個非常之特別嘅圖案啦，呢個屬於星座地板貼啦。咁業主我相信佢生活咧都好有品味。好啦，我哋入去啦，呢個入門位置啦，客廳同飯廳全屋地磚為主。咁牆身大家都見到啦，係電視機位置嘅，咁做咗一個凹凸磚牆，個視覺啊望落感覺咧非常之自然風，即係好時代感啦，好自然嘅風格。呢個客廳位啦，亦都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左手邊咧就係電視機位，右手邊咧就擺一個大型 sofa 嘅。咁上面頂頭咧仲有個吊燈添。咁而客廳嘅景觀望咩景觀呢？咁大家一齊欣賞下啦。咁望到自己嘅會所啦，除咗會所之餘呢，咁亦都望到更遠嘅深圳市景嗰邊。咁啊非常之開揚嘅呢個單位亦都。咁轉個身嚟依邊行前少少啦，近門口依個位置呢，咁亦都有幅牆嘅，咁可以做一個獅子櫃啦，可以擺翻你日常嘅用品啦，收納翻嗰啲用品，咁啊整整齊齊又美觀。咁呢度較為四正啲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擺餐桌啦，共餐嘅位置啦。咁4至6人坐都冇問題嘅。咁呢度仲有個吊燈添，吊風扇啊。轉過嚟呢邊咧就係廚房，半開放式啦。咁我建議咧都係加翻個玻璃趟門咧，咁啲油煙咧就唔會走散喺廳度啦。咁單位咧就有裝修嘅，本身都咁業主都執拾緊嗰啲比較有瑕疵嘅啲位置啦。咁呢個係廚房啦。咁非常之企理嘅一排雪櫃，咁業主咧都好特別，咁好悉心設計。呢個就雪櫃啦，雪櫃隔離做咗一格格嘅，可以收納你日常嘅調味品啦，或者清潔劑。咁轉個身嚟呢邊經過一條小走廊啦，咁呢度其中一間房啦，未入間房之前咧，嗱呢個門咧都好特別嘅，咁都有佢自己嘅主題。咁做咗一幅油畫喺度啦，咁個地磚4正，咁業主亦都好利用個空間啦。咁呢個本身咧係三角位嚟嘅，咁佢做咗一個櫃，咁個櫃咧可以平時咧收納你哋咧就日常嗰啲用品啦，亦都可以。咁而景觀方面咧，同樣啦，望翻自己嘅會所嘅，咁同埋近遠嘅深圳灣嗰邊啦。再轉過嚟呢邊，嗱，咁亦都有個幅畫喺度嘅。咁全原裝啦，咁有一個企缸嘅，咁呢度咧就做咗個洗衣機位嘅擺放。再轉過嚟呢度中房啦，有對流窗啦，採光亦都足夠嘅。咁呢度呢間睡房係咩話？係隻貓貓，非常之特別啦。咁景觀咧同樣係望啲咩景咧？大家嚟欣賞下，望到龍苑景同埋自己嘅會所，同埋更遠嘅景觀，就深圳市景嗰邊啦。咁我嘅左手邊咧就係麗湖美湖居嚟嘅，一邊係美湖居。
咁而一邊咧就係景湖居嚟嘅。好啦，到最後介紹主人套廁啦，套房啦。咁呢個全原裝啦，有窗，咁亦都係一個企缸。咁我哋睇睇房間啦，非常四正闊落，仲有個大窗台添，一張大床、梳妝台，一個衣櫃置頂嘅。咁景觀啦，望到自己嘅內園景之餘，仲望到龍苑景。我嘅左手邊咧就係麗湖居，中間嗰度係美湖居，亦都望到深圳市景，有山有水有綠色嘅。咁好啦，大家睇完呢個景觀同埋單位，你哋有冇興趣同埋有冇心動想即時 call 我睇樓呢？咁好啦，咁睇完我呢條影片，大家又想嚟現場感受下，可以隨時 call 我陳小姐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